好啦，咁我哋咧今日講呢本經咧就叫做《地藏菩薩本願經》。喺講經之前咧，你哋睇下個人手上都有本經啦，嗬。嗱，呢本經咧就唔係我印嘅，係邊個印嘅咧？咁樣你睇到呢本經書後邊咧，咪有一紮名字嘅。呢個名字咧叫做呢個助印功德方明。點解會咁樣會有紮名字嘅？咁樣係因為你哋之前一班嘅同學，佢哋聽完呢本經書之後，佢哋覺得哎呀好有意思喎。咁因為佢哋手上嗰批嘅經書都係再之前嗰班同學印俾佢嘅，咁所以佢哋就話：咁我哋都希望將一個咁好嘅法門，我哋都做翻一啲嘢。所以佢哋咧，大家就夾錢，就印咗呢個經書咧，去成就而家嘅你哋。雖然彼此唔相識，但係因為佢哋得到呢個嘅我哋叫做法喜法，即係佛法嗰個法，佢哋有咗個感恩心，佢哋想將呢個佛法帶來嘅喜悅咧，去俾後邊嘅人。所以咧，呢本經書唔係我印嘅，係前邊嘅嗰批同學嘅。咁咧，印經書呢樣嘢咧，亦都冇話強行嘅，係隨佢哋自己自發性嘅。咁當然啦，永遠都有啱啱一個開始，第一班同學㗎。咁第一班同學邊個俾佢咧？咁咪我俾咯，就係我俾咯。咁但係呢個唔重要，邊個俾都唔重要。只不過我係好想你哋去明白，原來我哋手上嘅好多嘅由我哋行住坐臥啊，行街睇戲食飯啊，平時嘅所有嘅頭先我講嘅起居啊、飲食啊，好多時候都係好多人成就緊我哋嘅。咁講啊，你而家身着嗰件衫，如果冇人哋種棉花，我哋邊度可以有呢個布啦？啱唔啱啊？冇人去種稻米，冇人去收成，冇人去煮，等等等等嘅，我哋點有飯食啊？係咪啊？但係好多個時候，我哋喺起居飲食行住坐臥當中，我哋已經係唔記得咗我哋嘅生活。或者應該嚟講，我哋生命入邊好多嘢係好多人喺度互相成就緊大家，或者係成就緊自己嘅。因此，我哋應該生起一個感恩心。呢個就係同大家略略提一提。咁呢本經書我哋睇一睇啦，《地藏菩薩本願經》。各人呢睇下呢個第8頁先，因為講起感恩心，有一個人一定要去感恩嘅。係嘛？百數目字第8頁啊，最嬲尾嗰行。你哋見唔見到啊？揭到未啊？你讀俾我聽，最嬲尾嗰行係咩啊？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係啦，嗱喺佛教入邊咧，佛嘅意思咧就唔係解好多唔明白或者係迷信以訛傳訛嘅人咧，就以為迷信啊，唔係咁嘅意思。佛係講緊一個覺悟咗嘅人，佢唔淨係佢自己覺悟，佢並且可以令到他人覺悟。咁呢個覺悟咧，如果以我哋平時嘅而家明白嘅中文字咧，覺悟啊，每一日都好多人都可以有覺悟嘅噃。咁你話呢個覺悟同呢個所謂佛陀佢嘅覺悟係咪一樣咧？當然唔一樣啦，層次唔一樣。對整個宇宙間乃至個生死，佢已經有個大覺悟噶啦，生死都可以來去自如噶啦。咁佢個所謂個覺悟同我哋凡夫嘅覺悟係唔一樣嘅。咁所以喺翻譯經文嘅人，佢唔想以為喺呢個覺悟呢，就係我哋平時凡夫普通層次嘅覺悟，因此佢就話佛翻譯咗我哋嘅中文嘅漢字叫做佛。簡單啲講，佛即係人修行而成嘅，就唔係天上嗰啲公仔自己跌落嚟嘅，了解啦嗬？咁呢個點解要感恩呢個人呢？係因為南無嘅意思即係我歸依你，我投靠你。唔該你指導我，幫我，就唔好以為咧人哋咧殯儀佬咧嗰啲南無佬啊，唔係嗰個南無嘅意思啊。南無係梵語翻譯咗嚟我哋漢文中文字之後嘅意思啦，我歸依你行。本師即係我哋自己嘅老師，邊位啊？佢個名成佛之後，覺悟之後，得到道之後，英文咧鬼佬話咧叫獲得呢個叫 enlightenment 啦，證悟得到啦，就叫釋迦牟尼佛啦。咁所以我哋會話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就話多謝呢個老師，佢將一個咁寶貴嘅法門講咗俾我哋聽。
咁做人呢，要有個感恩心，唔該下人哋都要嘅。所以我哋每一次上堂之前都會先三稱讀3次，多謝佢佢個名稱啫。咁當然啦，再落嚟真係要去感謝嘅，應該感謝攞呢本經書翻嚟嘅人。呢本經書攞翻嚟係邊個呢？咁樣大家都好熟悉噶啦，但係呢就被醜化咗嘅知唔知邊個啊？玄奘和尚啊！玄奘和尚，三藏玄奘和尚呢，就俾呢個作者寫小說嘅叫吳承恩呢，該打吳承恩，就將呢個三藏和尚呢，就變咗一個呢冇用好窩囊嘅小男人，成日就要靠住隻馬騮去保護佢嘅。呢個《西遊記》啊，就係吳承恩作嘅。吳承恩攞咗佛教入邊呢個嘅唐三藏，唐三藏係唐朝三藏和尚的，而且確係有呢個人。咁呢就變咗一個醜化咗呢個我哋嘅呢個大德，呢個了不起嘅大德叫三藏唐三藏啊。好感恩三藏和尚，如果唔係玄奘法師玄奘法師佢千里迢迢要由中國去到印度攞呢個經書翻嚟呢，我哋係冇辦法有一個咁好嘅法寶。感恩到呢個玄奘法師之外，再嚟感恩嘅係邊個呢？翻譯經文嘅人啦，冇人翻譯我哋點睇得懂啊？係嘛？翻譯經文嘅係邊個啊？第11頁呢，你哋咪見到地藏菩薩本願經卷上下邊側邊係咩啊？唐于田國三藏沙門，沙門意思即係出家人個名叫咩啊？實叉難堂啊！實叉難堂係一個出家人嚟嘅係佢譯嘅呢本經書。因為翻譯經文有好多，你唔好話佛經係迷信，因為你從考古學入邊呢啲人物全部係出現㗎由絲綢之路等等敦煌洞窟等等個考古學，全部呢啲人物有根有據嘅，唔係無中生有㗎。好啦，咁所以呢，我哋一陣間呢喺講經之前呢，我哋要讀3次我哋個老師嘅名，又表示我哋有感恩心。跟住就開經偈咯。我哋呢先讀咗我哋合十，識唔識點合十啊？即係合掌。呢個合掌呢，唔理你係咩個宗教信仰呢，呢個合掌呢係橫跨整個宇宙之間嘅無論你咩宗教嘅肢體語言，表示我哋嘅誠心，表示我哋嘅誠意。好，請大家一齊開始讀啦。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南無本師釋迦牟尼佛。開經偈就好似我哋如果講嘅話祈願文或者叫祈禱文。祈願乜嘢啊？祈禱乜嘢啊？你哋讀俾我聽啊！無上甚深微妙法，8000萬劫難遭遇，我今見聞得受持，願解如來真實義。原來咁深嘅一個佛法，咁微妙嘅一個法，8000萬劫難遭遇。劫嘅意思唔係我哋廣東話話有啲咩禍劫有啲咩劫過唔到關唔係咁解。劫係一個表示年歲月嘅單位8000萬劫，即係唔知過到我哋而家用廣府話講話，唔知過 N 咁多年哇！要過咗咁唔知幾多年呢，都未必遇到一個咁殊勝嘅一個佛法。我今見聞得受持，呢個我就閣下你哋啦，讀呢本經嘅人啦，終於能夠有機會有幸聽到啦。見聞但得到受持，受持就係你點樣將佢變為咗你平常用得到嘅一個生活上嘅知見啦，或者係價值觀啦，或者做人處事嘅態度啦，呢個好重要噶。咁要明白先至做得到噶嘛。所以願解如來真實義，如來呢就係佛陀講嘅說話，佛陀嘅別稱個別號希望能夠解到呢個經文嘅義理。講到呢度，你就會好奇怪就講啦。阿了一法師，你咪喺上邊而家解釋俾我聽咯。做咩事幹？我仲要願解如來真實義啫？有人解俾我聽啦嘛。你要知道，佛經有一樣嘢呢，好得意嘅地方，你哋日後都會遇到嘅。人哋解俾你聽係一個層面，到你每次自己翻去睇，或者一個字一個字一個字讀。假以時日，你有一日你都會突然間話：我終於明白呢句說話係乜嘢嘢啦！嗰個感受係唔一樣嘅。我以前去讀佛學院嘅時候呢，就唔係話讀佛學院啫，唔係有一個老師喺度逐個經文解俾你聽㗎，冇㗎。咁去到個台灣讀佛學院嘅時候，
好，今次講呢本叫《地藏經》，好細本啫，呢本經。好，大概講一講個議題，然之後落堂下堂，睇邊個上嚟，輪到你哋講。由邊個上台講嘅時候，當中去比分。換句説話，上台講嘅人就開始要自己嗰個禮拜就要做功課。問題就係一個禮拜唔係得一本經啊嘛，好多經要上噶嘛，點搞得掂啫？再加上以前個我去到台灣，國語都未搞得掂，打開本經書啲字係識讀噶，分開讀係識讀噶，連埋一齊都唔知佢講乜嘢嘢，點搞啊？淨係國語個發音，豆腐同豆腐成日都搞埋一齊嚇。豆腐你識唔識講啊？豆腐，豆腐咧，豆腐嚇。呢個孩子講鞋啊，着鞋個鞋啊，孩子同小孩子個孩子，我同一個發音嘅，成日就話對鞋啦，好辛苦，成日眯埋晒塊面。啲人問我做咩事啊？我話孩子，我話孩子哦，你都想念你的孩子嗎？佢問你咪掛念你嘅小朋友？我又唔知，淨係聽到孩子嗰兩個字，我就話岌頭。那怎麼辦？你現在是不是覺得很委屈啊？或者是即係佢盡量想去寬解我，但係講極咧都見到我喺度搖搖頭，好辛苦。講大半天，原來我講緊對鞋好夾腳，佢就以為我有個細路喺香港有個仔女，諸如此類，咁啊搞個大笑話。咁你諗下啦，連發音都未搞得清楚，我點去讀佛經啫？最衰嘅就係咩呢？一要讀經嗰陣時候咧，就瞌眼瞓。嗱，同你哋好似係咪咧？所以咧，我知道點樣去接引你哋嘅嚇。你有個毛病，我有晒。一讀經就瞌眼瞓。你望下隔離啲同學，哇，人人都好似冇嘢咁樣嘅，自己好慚愧，慚愧得好緊要。於是咁樣，自己要精進，自己要堅持。終於有一日，我讀呢本經打開，突然間。我覺得，咦，我識喎，我知道佢講乜嘢喎，就係咁簡單。點解呢？就係每一次讀我都好誠心，就去讀呢個開經偈，就話願解如來真實義。我就懷咗一個好慚愧嘅心，點解我唔識啊？咁簡單拆開啲文字就識嘅，撈埋晒，點解反而唔識嘅？嗰個慚愧心得好緊要，嗰個一定係障礙嚟啦。點會咁樣咁蠢蛋嘅呢？自己不斷去懺悔自己過去一定係好多好塞嘅地方噶啦，慢慢終於有一日我識啦呢本經。所以呢，識完之後你話哦，咁之後冚埋啦，識完呢本經睇第二本經啦，又唔係嘅喎。你假以時日翻嚟你睇，咦，唔係喎，仲有另一個層次嘅體會喎，好妙嘅。咁所以呢，你唔好去睇小你手上呢本法寶。你可能會話自己冇咩讀書，或者冇咩嘅接觸嘅層面唔係講。我同你講啊，你識得讀呢本經，你好了不起。一個人佢可能中文好好，但佢打開本佛經，佢未必識得佛經入邊嘅意思㗎。日後你哋慢慢咧了解多啲咧，你就知道我冇呃你哋嘅。好啦，我哋咧開始嚟啦。地藏菩薩本願經卷上，點解會卷上呢？咁樣，咁你睇埋隔離先啦。佢有個另外一個大字嘅，讀個都字啊。忉利天宮神通品第一，品第一意思即係 Chapter 1或者第一品。咁簡單啲講，地藏經總共有13品，即係有13個 chapter。咁呢個忉利天，咁你話呢個字打開經文已經嚇親啦，呢個字點讀㗎？係嘛？我同你哋諗埋，所以呢，你本經書後邊呢，後邊第幾頁先啊？我睇睇，你一度翻到去190頁嘅再後邊一頁。嗱，你翻到190頁先啦，因為後邊嗰頁呢，生字嗰頁呢就冇 number 嘅，冇阿拉伯數目字嘅 number 嘅，係啊，再翻後一頁，見唔見到啊？見到啦嚇，呢個呢就係我哋廣東話嘅粵音生字啦。讀咩啊？係讀都字。嗱，第一品嘅生字就喺度，第二品嘅生字喺嗰度。咁如果你話你發覺咧有一啲生字咧，點解冇喺入邊嘅？咁即係表示嗰個字我識，所以我冇查到字典俾你哋。就係咁解啫嚇。第一個字咧就係忉利天宮神通品第一啦嚇。咁再落嚟啦，你哋開始讀經文嘅內容啦。
等等先，如是我聞咧，咁快已經有嘢講啦，梗係啦。所有嘅佛經嘅開場白一定係講如是我聞，或者係我聞如是。呢個我係邊個呢？如是我聞係點解會咁樣呢？有段古嘅，嗰個古仔呢，真人真事啊。雖然話有條古呀，真人真事啊。原來佛陀喺在家嘅時候，即係話仲係在家人嘅時候呢，佢就係一個國家嘅太子，即將要繼承皇位嘅。但係問題就係佢覺得呢個生老病苦好似冇人可以離開得到咁樣。咁今生死咗，咁跟住又輪迴又做人，有咩意思啫？因此呢，佢就要出家求道啦，求法啦，希望自己可以得到證悟。佢出家6年。喺6年當中，佢父親叫淨飯王，呢個淨飯王呢，非常之掛念呢個仔，咁所以呢，成日呢就揾啲探子呢走去呢周圍去睇下，呢個仔究竟去咗邊，同埋佢而家呢過嘅日子過得好唔好？探子回報就話，王子呢瘦到呢坐喺度嘅時候呢，前面嗰陣皮呢就已經同後面嗰陣皮呢黏埋一齊㗎啦。咁個皇帝聽到之後呢，就好傷心，但係佢知道佢冇辦法改變個仔嘅意思，咁佢唯有只喺嗰度憂心憂心又憂心。到第6年，佛陀終於成道啦。佢成道，佢獲得 enlightenment， 佢證悟啦，證悟到呢個天地間人嘅生死係有咩回事嘅時候，當佢證悟嘅時候，天魔知道呢個人即將會證悟啦。佢證悟得到之後，人間好多人因為佢而得到咧光明嘅大路，天魔咧就冇辦法再去咧誘惑呢啲人，所以呢個天魔就走去呢個將要成佛嘅悉達多太子面前咧，帶啲魔子魔孫啊、美麗嘅魔女啊，就諗去誘惑呢個即將證悟嘅人啦。咁當然啦，佛陀佢已經成道啦，佢攞佢嘅智慧一一擊退呢啲嘅考驗，冇事幹。天魔就惱羞成怒，佢就話：我搞你唔到，我搞下你阿爸夠好啦。就走去揾阿淨飯王泄憤，就同佢講話：喂，我同你報告啊！當然天魔就化咗一個樣好莊嚴嘅，唔係魔王嘅面口嘅。佢話：我係天上嘅天子嚟㗎，我嚟同你講啊，你個仔咧死咗啦！淨飯王一聽到之後就喊到好緊要。但係與此同時，有另一個天子就出現啦，就話：我同你嚟道喜㗎，恭喜你啊！淨飯王，悉達多太子終於成佛啦！佢個名而家叫做釋迦牟尼佛啦。淨飯王話：你哋兩個究竟搞乜啊？你哋邊個真邊個假？咁嗰個天子咧就鬧天魔，好心你啦，個人咁小氣。呢個天魔咧就哈哈哈哈，佢話：係啊，我係搞唔到你個仔啊，我係嚟搞下你就夠好啦嚇。咁佢就走咗。淨飯王知道咗真相之後，好高興。與此同時咧，佢喺皇室入邊，佢個淨飯王自己嘅細佬，佢個皇帝啊，佢個細佬咧生咗個仔啊，就好高興，就同我大佬講啦，哇！皇室當中又添一個小王子啊！呢個小王子咧，唔該你阿哥，你係咧我哋嘅皇帝，希望你能夠咧為佢咧起一個名啊咁樣。因為淨飯王當時嗰個好開心啊嘛，個仔原來未死啊嘛，咁然之後聽到一個咁好嘅消息，話皇室又添一個小王子嘅話，佢話好啦，就叫佢做阿難啦咁樣。如果俾我哋中國人就話大吉利是啊，咩唔叫個仔叫阿難啫？好啊，叫阿順啊嘛，點解叫阿難啫？係咪啱唔啱啊？原來呢個阿難呢個解釋呢，意思就係歡喜。歡喜嘅意思，因為當時淨飯王佢心情非常之好，所以咧佢就叫做好啦，叫阿難。阿難尊者唔單止個名係阿難，因為佢生生世世以嚟都同佛陀係一個好好嘅因緣嘅，一路都係喺修行道上互相扶持嘅。佢今生佛陀成佛啦，佢又投身咗喺呢個帝王個家園。因為佢生生世世都係喺度修行，並且係修得好圓滿，所以人人見到佢都好開心嘅。人人見到佢，無論你係男女老幼咧，都好喜歡佢嘅。咁究竟佢修係修乜嘢咧？咁樣瞋恚啊！瞋恚嘅意思即係話嬲啊、怨啊、怪人哋啊呢啲嘅情緒啦，佢冇噶啦，因為佢修得非常之好。咁換句說話，如果在座嘅我哋普通嘅凡夫，成日就要做 facial 啊、搣脂啊、漂白啊、做咩 laser 啊等等等等啊、除皺紋啊、打呢個 Botox 啊，唔使你去修呢個瞋恚，你一定咧樣貌咧如春唔會變。好好，咁
咁所以你就知道啦，原來修呢個親位係可以咧導致到我哋嗰個相貌咧人見人愛喎，其實有得解嘅，一啲都唔係迷信嘅。大家都試過猛整發脾氣嗰陣時候，就算啲人突然間你同人哋鬧緊交發脾氣啦，出邊突然間有個人走入嚟，佢之前唔知你哋喺度發晒火嘅，但係你入到去，你會覺得有啲嘢唔妥嘅，啱唔啱？再嚟你睇佢嗰個人嘅面口，佢冇講嘢，但係你睇佢面口，好似人哋欠佢錢冇還咁樣，呢啲客氣嘅面口嚇。再嚟真係鬧人嘅面口，係咪好難睇啊？如果人長期喺一個咁難睇嘅面口之下呢，佢嗰啲肌肉一定係掹緊晒，點會靚女，點會靚仔啫？咁所以阿難尊者因為佢過去生係修呢個親位修得好好，所以佢係非常之莊嚴好樣。過去呢啲出家人嘅衣着呢，唔係我哋呢個，我哋呢個入到中國先就係咁樣嘅啫。好似而家緬甸啊、泰國啊，佢哋呢嗰啲南傳佛教呢，就打斜嘅，露出一邊嘅膊頭嘅，佢太靚仔，所以佛陀就話你冚埋呢邊膊頭。唔俾佢露埋嗰邊嘅角頭，咁你就可想而知阿難尊者係幾靚仔。雖然阿難尊者係咁靚仔，佢唔係就得個樣喎，人哋真係有德行喎都。佢乜嘢德行呢？咁樣？佢個記性非常之好。咁你會問啦，既然阿難尊者收到咁多生咁多世啦，32相入邊佢都收到30相啦已經，咁即係話佢今次同佛陀一齊，點解佢冇證到果嘅？仲係做緊佛陀嘅侍者嘅，因為佢始終都係喺凡夫，佢仲有一個貪欲。呢個貪欲唔係講緊情愛嘅慾望，佢出咗家後來跟佛陀，佢個貪欲係咩呢？佢希望呢親近佛陀，做到佛陀嘅侍者，可以跟佛陀周圍去弘法。咁而佛陀呢，佢就定咗一個規矩嘅，佢話只要任何人證悟呢個叫阿羅漢嘅果位，都唔可以做佢嘅侍者。達到呢個阿羅漢之前呢，佢有3級，呢個第4級，即係有初級、2級、3級，呢個第4級。咁普通嘅人，因為佛陀當時在嘅時候呢，攞到1級、2級、3級乃至第4級係好平常嘅咋，因為佛陀佢知道每一個人嘅根基，佢只要馬上講，你馬上能夠呢離開咗呢個煩惱，因為獲得呢個阿羅漢嘅果位嘅人呢，基本上呢個眼耳口鼻嘅等等嘅我哋平常嘅一啲嘅貪欲呢，佢都冇咗噶啦。咁所以佛陀就話，只要證到阿羅漢果位嘅人都唔可以做侍者噶，佢要出去弘法，要出去接引人哋。阿難尊者因為佢有少少呢個貪欲，希望親近住佛陀，可以咧侍奉佛陀，所以就冇用功，淨係要親近佛陀。佛陀去邊度弘法，佢就跟住去。但係因為佢嘅記憶非常之好，因此佛陀喺人間嘅壽命將要結束嘅時候，佢就同阿難尊者同佢啲徒弟講話：喂，嗱，我總唔可以成日話唔死就喺人間嘅，人間就會當我係妖怪嘅。為咗要俾人間證明一個信心，就係話佛係人修行而成嘅，所以呢，佢都會死。佢有嘅特質，生老病死嘅特質，我哋普通凡夫都有。換句說話，即係話佢得，大家都得，大家都可以成佛。佢要攞翻人間呢個本來生老病死嘅實相去示現翻俾人間睇，所以佢要進入死亡。呢個進入死亡呢，我哋叫涅槃。日後呢，經書度有講嘅，佢要進入涅槃啦。咁所以呢，佢就同佢徒弟講：嗱，我死噶啦，你有咩問好而家問啦。阿難尊者就話：因為當時佛陀未出家嘅時候，當時嘅印度呢，研究生命啊，人死咗之後去邊啊，呢個天地之間嘅神秘啊，其實係好多人去研究嘅。咁而亦都好多人去出家嘅。所以話呢，呢個沙門呢，頭先佛經都有㗎，實參難陀沙門嗰度啦嚇。呢個沙門嘅意思係出家人，嗰個唔係佛教嘅專利品嚟嘅。當時印度係好多好多啦，當中呢，有6個老師。其實就唔止㗎嚇，呢6個老師咧喺印度係好出名嘅，當時都收到好多徒弟㗎啦。只不過係因為當佛陀成佛之後，佛陀周圍去弘法，好多信外道啲人呢，都個個都信晒。哦，原來呢個佛法咁寶貴嘅，就改變晒佢哋嘅信仰，或者呢應該話喺生命當中佢哋揾咗一個正確嘅知見。咁
所以當時呢個六師外道曾經轟動去印度嘅時候咧，因為佛陀嘅出現，呢啲人就銷聲匿跡。阿難尊者就會同佛陀講，佢話佛陀，如果你進入涅槃，即係話你死咗之後，呢啲六師外道啲人會出翻嚟嘅噃。咁點講咧？你而家講嘅過去叫講嘅經，我阿難記得嘅，我會咧背翻塊晒出嚟，將佢結集做一本經出嚟。咁但係啲人會話真定假㗎？係咪咁樣㗎？係可能係將外道啲嘢等入去，又話係佛經喎，咁好難㗎喎，點樣證明呢？因此佛陀就話：你所有個經入邊，你都要加呢四個字，邊四個字啊？如是我聞呢四個字，如是我聞即係話嗱，我阿難係咁樣聽嘅，係咁樣聽翻嚟嘅。你唔好以為佢到時就咁阿難尊者自己背㗎啦，唔係啊！佛陀進入涅槃入滅之後呢，佢有好多個徒弟已經證到阿羅漢嘅果位㗎啦。證到呢個阿羅漢果位之後呢，500個阿羅漢嘅徒弟出嚟，佢哋就話：好，我哋幾時就結合埋一齊。阿難你就背俾我哋聽，你幾時喺邊度，咩嘅時候，咩嘅環境，同邊個，時間人物地點，咩因緣，要好清楚。佛陀係點樣講，你要背翻晒。因為佢哋證到羅漢嘅果位，佢哋有神通。佢哋可以知道，並且佢哋都聽過佛陀嘅教化，佢哋嚟確認經文每一個字每一句有冇用錯。阿難尊者話：好啊，好啊。點知正係聽朝就要結集啦，大家 gather 埋一齊啦，集合埋一齊嘅時候呢，大師兄就話啦：喂，聽日個規矩係要證到羅漢我嗰位先入得嚟喎，你好似乜都唔係喎。咁阿難尊者即刻滅心都慌晒啦，佢話：你自己搞翻掂先咯。需要知道證悟嘅意思唔係話佛陀帶住你隻手，嗱而家行呢步，而家做呢個姿態，你就唔係，係自己心性用功噶。阿難咁多年以嚟，佛陀說法說咗40幾年，佢就一路都係做佢嘅侍者，喺真係心性上個功夫佢冇做，但係技巧嗰個方法嗰個工具佢識，只不過佢冇做。喺呢個情形之下，佢心一急，佢就真係發奮去做呢個功課。到第二日，佢終於證悟到啦，佢好開心，就敲師兄道門話：哎呀，師兄我已經可以證悟啦。師兄話：係，佢話係啊，我得，因為道門係閂埋噶嘛。佢話你喺個門鎖入邊自己入嚟啦，門鎖。因為證到阿羅漢嘅人有神通嘅，佢話好啊，佢就入去啦。呢個少少如是我聞嘅背景，你哋要知，因為所有佛經嘅開場白都係呢句說話。有日你打開每個佛經睇，你都會知道，或者係我聞如是都係一樣嘅。呢個我係邊個？佢嘅典故係點？咁當然啦，有一本經你哋常常都會讀噶啦。有啲人話我咩經都唔識，我淨係識讀呢本經嘅啫，200幾個字嘅啫，呢個本經得心經啊嘛。心經嘅開場第一句係咩啊？觀自在菩薩冇如是我聞喎，或者我聞如是都冇喎，咁嗰本經唔通係假嘅？頭先你哋有聲㗎，做咩而家冇晒聲啊？你哋有冇諗過呢個問題啊？有人會嚟 challenge 你喎，會嚟即係對呢樣嘢嚟問你喎，因為心經佢係由一本經，呢本經呢好大本嘅，係佛教嘅精華嚟嘅嚇，係由呢本經度咧截落嚟嘅，咁所以佢截落嚟啊，咁啊梗係冇啦，佢將個頭尾都冇擺到入去，佢淨攞咗入邊嘅精華，呢本叫做大般若經。簡單拆開上下個字叫般，呢個叫若，係咪？但係唔係叫般若，只要喺佛教入邊就叫般若，般若就智慧呢個意思。智慧同聰明咧就唔一樣嘅，聰明可以藉着書本啊、經驗啊、一啲知識上邊啊累積翻嚟，但係解決唔到我哋嘅煩惱。你諗下，聰明個人有冇煩惱啊？咁有啦。但係呢個智慧，點解智慧咪智慧咧？點解叫般若咧？就同頭先嗰個佛嘅意思一樣，因為如果佢話智慧，大家就會以為咧，將我哋講緊人間嘅智慧、凡夫嘅智慧，去比喻呢個般若嘅層次，其實唔係。呢個般若嘅層次咧係好高好高，可以解脫我哋真真正正嘅煩惱嘅最高嘅一個層次。
冇得去表明之下，唯有我用智慧呢兩個字同大家去解釋呢個般若嘅意思係咁解啫。心經第一句就叫觀自在菩薩，佢點解冇如是我聞？因為佢喺大般若經入邊節錄落嚟嘅，了解啦嗬 ？OK， 再落嚟啦，你讀埋俾我聽。等等啦，一時佛在忉利天啊！一時嘅意思咧，鬼佬說話啫 ，once upon a time， 即係從前咯噃。點解佢唔講話1385年或者1234年？因為以前嘅日曆嘅計法同我哋而家現今嘅日曆嘅算法都唔一樣，係好簡單，淨係一個新曆同舊曆，大家都而家都拗緊頭啊！今日初幾啊？初幾我唔知嘅喎，係咪？唔知噶嘛。所以喺佛經入邊，所有嘅日曆算法全部用呢個講一時，即係嗰陣時候咧，佛喺佛陀得釋迦牟尼佛，你哋一定要有個概念要知道，講緊佛唔一定係講釋迦牟尼佛嘅，因為佛有好多人已經成咗佛噶啦。不過而家呢個地藏經入邊講緊呢個佛係講緊釋迦牟尼佛，佢喺邊度呢？有個天叫忉利天，佢唔係喺人間講嘅，喺天宮講嘅。喺佛教入邊呢，有一個好得意嘅，佢將呢天咧分得好細緻嘅，佢唔同其他宗教，佢去咗天國啦，佢去咗天堂啦，咁啊大家 full stop 講完噶啦，最多天堂入邊有天使，咁啊係咁多啦，仲有啲咩咧？諗唔到噶咯嚇！喺佛教入邊，佢將天分得好細，每一層係點樣樣？譬如話我哋人間對上嗰個天呢，就叫做四天王天；再上呢，就叫做呢個忉利天；再上呢，就叫兜率天；再上咩天咩天，諸如此類，都係喺呢個慾望嘅界入邊。我哋人最重慾望嘅就係我哋呢個人間。每一個天佢哋係點樣生活㗎？佢哋嗰對慾望點樣去度過㗎？佢哋嘅層次係點㗎？譬如人間最重嘅慾望，個貪嘅慾望入邊冇嘢重得過淫慾。呢個淫慾嘅心，好多人呢，如果以孔子講啊，食色性也嘛，一個食一個淫慾係本來嘅人性嚟㗎嘛。大家如果係記得係人，既然係人性嘅話，咁大家就覺得做咩事幹要去禁呢？冇人要你去禁。不過喺佛法入邊，除咗正常夫妻正式嘅關係個淫慾之外係許可嘅，其他一切都叫做邪淫。邪淫呢就要受到果報嘅。呢個今日唔講住。講緊呢個忉利天，每一個天都有佢自己嘅嗰個慾望。譬如講緊淫慾嚟講，佛經有記載嘅，有一啲天呢就係抱抱，咁就已經呢完事噶啦。有啲人係拖手，有啲係相視而笑，有啲人係笑下，咁就完事噶啦。越高嘅話，嗰個層次越高。如果將呢啲抱抱啊、拖手啊就搞掂嘅呢，我哋而家人間就叫呢啲叫柏拉圖式，冇肉身嘅關係嘅。但係去到嗰啲天，點解呢？因為越稀薄嘅話，越想嘅話，佢哋嗰邊嘅壽元，每一個天嘅壽元都唔一樣。每一個天佢喺嗰度嘅時間都唔一樣。你話上到個天都有壽元嘅咩？因為入邊有一個大秘密，呢個大秘密你一定要知。問你一個問題啊，好多人都會問噶啦。如果一個人佢又唔係佛教徒，唔係其他嘅宗教嘅話，佢冇宗教信仰㗎，但係佢做人嗰陣時候呢，佢做得好好㗎。咁如果喺佛法嚟講，我哋有叫十善。你在座嘅有冇人識得咩叫？應該係問有冇人唔識得咩叫十善啊？唔緊要，唔出聲啫，識晒。咁我提一提啦嚇，你耐性少少嚇。就譬如喺十善入邊，第一樣嘢不殺。不殺當然講唔可以殺人啦。天上飛、地上走、水入邊游嘅，都係有生命嘅，都要尊重嘅嚇。再落嚟啦嚇，不道啦，一切欺詐盜竊行為都唔許可啦。再落嚟啦，不淫啦，正常夫妻關係以外全部都唔可以嘅。呢三樣嘢就係身體嘅。再落嚟咧，第四樣嘅咯，就係我哋嘴巴啦。佛陀講過，人把口係最難收嘅，因為佢往往咧個腦都未諗清楚，嘔咗出嚟啦已經。
咁所以咧成日咧都話：哎呀，我冇心㗎，係嘛？講者無意，聽者係有心喎。咁點搞咧？就因為把口好難收。所以佛陀話：一切嘅東西要嚟自真實嘅語言。妄語意思即係話唔好講大話。再落嚟咧，不惡口啦，意思就話唔好鬧人啊。咁你哋啲仔女翻去就話：阿媽嗱，今日聽完經，你唔好惡口我嚇。咁呢個惡口有少少唔一樣嘅。如果父母師長係需要呵斥嗰個人咧，先至會醒嘅啦。呵斥下唔緊要。惡口意思啊，但係如果你心咧起晒嗰個親恨心啦，頭先講嗰個親毀心出嚟鬧咧，或者係要讓對方難堪嘅咧，咁呢個就係惡口啦，知道個分別唔一樣。教仔係因為希望佢好嘅，點一樣啫嚇。咁再落嚟啦，不兩舌啦，話明兩條利嘅係咩人啊？將啲是非搬嚟搬去嘅人啦，就唔好將啲是非搬嚟搬去啦。再落嚟咧就係不綺語啦，一切用文字嘅或者係説話咧而引起人哋有淫欲嘅心咧，都叫綺語啊。加埋呢個咧就嘴巴嘅身口啊，頭先就身口，咁啊梗有一樣嘢去主使呢個身體嘅行為或者嘴巴嘅説話噶嘛，咁係咩嘢咧咁樣？我哋嘅貪欲，一切嘅貪，呢個貪唔係話貪小便宜啊，貪人錢啊，唔係咁表面嘅，一切嘅慾望都係一個貪着再落嚟啦。不親啦即係話嬲怒啦，喐啲就嬲，喐啲咧就喺度咧唔高興賴人哋。其實應該呢個係不痴，不痴咧演變落嚟咧叫邪見，所以咧計埋咧8、9、10，你去犯你去做嘅就叫10惡，你唔去做嘅就叫做10善。咁好啦，頭先佢問嘅問題，如果你係冇宗教信仰嘅，你呢個人乜嘢都好，唯獨咩咧？唯獨你好嫖啊！你冇結婚，但係你好嫖妓。咁嫖妓咧，就因為你有個慾望係嘛，有個貪慾喺入邊啊嘛。咁所以咧，10善入邊佢做咗8善，畢竟係凡夫嘛，大家都未成佛啊嘛，係嘛？10善做咗8善，但係佢又孝順又顧家，對朋友又好，有一個好上司，人人見到佢都誇啦。佢唯獨係呢樣嘢啫。咁人哋喺人間入邊又覺得冇藥冇問題㗎，係嘛？咁佢死咗去邊啊？因為佢平時做好多嘢，甚至乎咧佢又捐個腎俾人，又捐個肝俾人，諸如此類。好，佢終於咧，如果喺佛法入邊話，佢去到天國啦。咁每一個天嗰個嘅壽元唔一樣嘅。假設佢喺天國，佢可以享有1個月喺天堂嘅福報。1個月，你話1個月咪好快？你要知道每一個天嗰個計算方法同我哋人間唔一樣。譬如話4天王天，佢個一晝夜啊，一個白日一個晝夜，可能係講緊我哋嘅人間嘅100年。咁你話1個月嗰度即係幾多年啊？大家計計咯，自己係嘛？咁所以你話作越高嘅話，就離開人間咧。譬如去到某一啲天，可能係佢嘅一晝夜就人間嘅幾百年。咁你越高嘅話咧，算法咧拉得越遠啦。講埋下邊嗰句先。一時佛在忉利天做咩事啊？為佢媽媽講經啦。為佢媽媽講經喎，點解要為佢媽媽講經呢？因為佛陀佢一出世冇耐，佢媽媽就死咗啦，就係佢姨母咧帶大佢嘅，佢姨媽帶大佛陀嘅。佢點解要同個媽媽說法呢？係因為呢個入邊呢，聽經呢要識㗎，睇字呢你知㗎，為母說話佢媽媽講法咯。大家咧，尤其是中國人，成日都有個錯誤嘅觀念㗎。一子出家，九祖超升啊嘛！我話你錯啦。嗱，呢本經講俾你聽啦。點解佢要同佢媽媽說法呢？係因為如果以頭先嗰個忉利天，假設佢媽媽喺嗰度唔知幾多年，或者係若干時候，佢嗰個壽元會盡，佢嗰個果報會盡噶嘛。做天人喺天堂嘆嗰個果報會盡噶嘛。做咗之後，佢要翻嚟人間噶嘛。如果以頭先我講嗰個有一個男人行咗呢8善，佢唯獨係好嫖嘅啫。咁佢必然仲有個貪欲啦。咁佢好嫖當中呢，你唔知佢做咗啲咩事喎？可能佢中意搞變態嘅噃，諸如此類喎。呢啲都要受喎果報。佢去到某一個天入邊，佢個8善嗰個好嘅果報，佢享晒啦。佢要翻落嚟。如果佢仲得到有人嘅 quota， 得到人嘅身體嘅話呢，佢咪翻嚟人間受埋頭。佢之前嗰2惡咯，10善佢做咗8善啫嘛，咁即係仲有2惡噶嘛，啱唔啱啊？
佢要去受咗佢嘅。受嘅意思即係話，鬼佬話就話 he has to learn， 佢要去學習。學習咩啊？唔好淫。點樣學唔好淫呢？好艱難，每一個人唔一樣要學習嘅嘢。所以點解我哋每一生入邊遇到任何事幹，嗰個逆境嚟嘅時候，你唔好去問點解係我啊？我又冇做錯啲咩嘢嘢。喺個當中一定係我哋過去有啲嘢做得唔好，今生藉着某一啲嘅事件要你去學習。譬如咁樣講，你大家容易明啲㗎。好多時候啲夫婦正常嘅，有好高嘅學歷嘅，生咗個細路出嚟，可能係自閉嘅、殘障嘅，諸如此類，好多呢啲個案。咁普通嘅人第一個反應就話：我哋屋企人做錯咩事呢？點解要得到呢個懲罰呢？係咪家山嘅風水唔好呢？諸如此類，就好多嘢會去問，唔明，難以接受噶啦，或者會覺得呢個細路呢嚟走嚟呢整衰佢噶啦。你知唔知道而家我哋有一個參選嘅港島區嘅議員叫史太祖醫生啊？你知唔知佢有一個細路係呢個蒙古症㗎？呢個案例呢，我要講啲熟嘅，你先唔會瞓着啊！史太祖醫生，我覺得佢非常之了不起。佢曾經自己講過，我睇有一個報道，因為佢自己係醫生，雖然佢係皮膚科醫生，唔係兒科，但係當嗰個婦產科醫生同佢太太接生個 BB 出嚟嗰陣時候，佢睇到佢 BB 有啲嘅特徵，有啲嘅徵象呢，佢就知道呢個細路有問題㗎啦。佢第一個念頭就問自己，係咪應該唔要呢個 BB？ 唔要意思可能送咗俾孤兒院咯，諸如此類咯。同諗住佢第一個念頭，到同個 BB 沖晒涼啊，包得乾乾淨淨啦，護士將個 BB 抱喺佢手上，佢接到個 BB 嗰陣時候，佢覺得呢個係天上賜俾佢嘅小天使，係上帝賜俾佢嘅小天使，佢覺得好開心。點解會咁樣呢？眼睇到同你身抱到一個抱埋個 BB 嗰個嘅生命嗰個感覺，我哋叫做話，如果係以中國人個意思就話父子連心啊！佢突然間個感覺即刻變，係呢個係小天使嚟嘅。從此佢就努力栽培呢個小天使，佢冇再覺得呢個人係負累佢，佢冇話唔要佢。點解？你如果問我話咁呢個學習咩呢？可能有啲人佢過去生入邊對一啲嘅付出，佢好計較嘅，或者佢好自私嘅，佢唔識得點樣去付出所謂嘅愛嘅，或者對人嗰個付出係好吝嗇嘅。咁而今生入邊呢，佢會遇到一個你好愛嘅人，而你愛佢唔到，佢偏偏就要你去學呢樣嘢。你抌咗個女啊，你咪唔好養佢咯。有啲人做得出㗎，咪踢鬼咗佢咯。當然啦，史醫生佢同個女係咩姻緣，我冇神通，我無修無證我唔知。我只不過係講俾你哋聽，我哋每一個人如果喺個逆境入邊，你接受到而識得用一個正面嘅方法去睇嗰件事幹嘅話，呢個係我個老師嚟嘅，佢嚟要我學一啲嘢。至於學咩嘢嘢，個個人唔一樣。嗰個逆境好快就轉變成為一個正面嘅思維，你甚至話，好彩，多謝當初有呢個嘅細路，或者當初有呢件事件，因為有呢件事件，自己先至會成長。講返經文，點解佛陀要話為母說法呢？係因為佢媽媽佢去得忉利天，必然呢係好大果報啦。點解啊？佛陀一個聖人入得佢個胎，做得佢個仔，然之後嗰一生出嚟要成佛嘅呢個女人，佢本身一定係有一個好大福德嘅女人。咁所以佢本身個福報係唔差嘅。佛陀出咗世冇幾耐，佢媽媽死咗，去咗忉利天嘆嘆啦。臨死之前，其實講呢本經呢，佛陀係就嚟要進入涅槃噶啦。佢點解要趕住都要上去忉利天？因為佢有神通，佢同佢媽媽說法呢。因為人嘅孝心呢，就分幾個層次，咁聽聽你有冇你嘅份啦。同媽媽繼續住啊，俾家用媽媽啊，會同媽媽傾偈啊。媽媽有咩唔開心，會盡量開導佢啊，唔好俾媽媽擔心我哋啊咁樣。呢個為之中等。
下邊咧唔好話下等啦嚇，差少少啦嚇，就係話母親節先見一次啊，年三十晚先見一次啊，平常有家用嘅間唔中咧都有電話問候下嘅，呢個就差啲。咁你話喂，頭先你講我話中等嗰個好好嘅咯已經嚇，唔好俾媽媽去擔心我哋，盡量咧即係媽媽唔開心會開解佢啊，佢要乜嘢物質上邊都可以俾佢啊，呢個都做唔得。真真正正嘅就係俾媽媽接近到佛法，就好似佛陀咁樣，因為佢知道佢媽媽天福報享完之後，佢要翻落嚟人間，但翻落人間之後，我哋邊個都冇把握，會唔會被污染嘅？會唔會俾頭先講嘅十惡啊去影響我哋嘅？事情嚟到啦，分分鐘自己係掌控唔到噶。人間遇到好多事情，如果你身邊有個善知識，有啲好嘅正面嘅朋友就還好。如果身邊遇到嗰啲呢，大環境呢都係好亂糟糟嘅人物呢，好容易呢影響到我哋一啲價值觀嘅。好簡單咁講啊，我哋最近我唔知你有冇睇呢一兩日嘅新聞呢，有個老師52歲噶啦，同個小學生10歲嘅咋，有性交嘛。佢點會咁奇怪啊？你係老師嚟噶嘛？你係佢班主任嚟噶嘛？你咪就搞呢啲嘢啫係嘛？你自己有老婆有仔女噶嘛？你點解會咁樣樣㗎？你咁樣，因為佢睇得太多嗰啲奇怪嘅網站，因為佢被咗太多嘅類似嘅一啲嘅行為，佢覺得呢個係一個刺激，佢把持唔住，咁呢個咪就污染咗佢咯。冇人會話有把握話我下次嚟到會唔會，唔好話下生啊，下生嘅嘢好遙遠，我哋講今生啊。我哋冇人有把握話，如果遇到某一啲嘅境界，我係唔係可以把持得住？鬼佬講，每一個人都有個銀碼，有個 price， 有個價，有個銀碼，意思即係話每一個人喺某一個嘅喺一個某一個嘅價錢上邊，或者某一個嘅底線前邊咧，我哋每一個人都係被收買到嘅。有啲人講話我嘅 dignity， 我嘅自尊好貴嘅，好貴。你話我加多幾千萬，加多幾億咁又唔一樣噶咯。嗰樣嘢就唔同個睇法噶咯喎。或者話如果我俾一個心愛嘅你心頭好你，又可以換到嘅噃。因為我哋每一個人都係喺一個條件性入邊生活嘅，因此佢要為母說法咧，係呢個為之係大孝。咁樣有8:30啦，又要落堂啦啊！咁咧下堂就要同你哋繼續啦，好嘛？好啦，咁今日就係咁先啦，好冇？好啦，阿彌陀佛。好啦，咁你哋自己咧就係啦，唔使拍掌噶啦，合十講阿彌陀佛得噶啦嚇。總之好嘅唔好嘅，想鬧人嗰陣時咧就阿彌陀佛。咁攞呢個佛號咧嚟代替我個口我把口其實好難收嘅，但係咧脾氣嚟到嗰陣時候咧，即管咧用阿彌陀佛嗰幾個字咧，俾自己冷靜落嚟啊，好啲嘅。你講阿彌陀佛，你都唔好意思講粗口啦慢慢去提升下自己啦，好唔好啊？好啦，就咁啦，阿彌陀佛。